其实我都有样几值得讲咧，一个就系话印度总理穆迪咧，佢提出个联合国改革，当然咧呢个冇可能实现嘅，但系之所以我话值得讲咧，就因为即系你睇依家 APEC 取消啊嘛，系嘛？嗯，其实好多国际性嘅机构咧系开始失咗佢作用，即系其实唔系依家开始，一直以嚟都慢慢都冇呢个真实嘅作用啦。但系依家就更加明显，主要嘅原因咧就系、是、我记得好多年前咧，我睇李光耀嗰阵时在奥巴马年代啊，定系再之前嘅总统啲布殊年代，好似採訪他嘛，美國啲媒體，即係嗰陣時可能個美國總統去出訪亞洲，或者係李光耀去訪問美國啦，呢樣嘢，跟住就話，即係你覺得美國乜嘢係最珍貴，你係最需要嘅？跟住李光耀就話，無論咩時候，最需要美國嘅都係 leadership 領導能力。佢話如果一美國一冇咗呢啲領導能力咧，呢、這個世界就大亂㗎啦。即係嗰個年代啦，自己嘛。其實依家咧就係之前我哋成日都討論啲問題，即係話美國係大佬係嘛？咁啊，中國慢慢就爬咗上二佬呢個位，又睇個勢咧又想取代大佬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就係呢啲咁嘅聯合國啊，呢啲國際組織咧就慢慢失效。因為以前之所以有效，就係因為有個絕對嘅大佬嘛。你諗下，二戰之後美國嘅 GDP 係全世界嘅四成，即係就真係無可爭議就大佬嚟咯。但係依家已經跌到係十幾 percent 咯，十八定唔知十幾啦。跟中國就大概係十出頭咁樣，即係佔全世界總量啊。咁其實咧，坦白講咧，就算中國超越咗美國咧，都唔係話中國做大佬，而係只不過呢個世界冇咗大佬啦，就會可能進入咗依家咁嘅階段。所以點解穆迪提出係咩咧？佢就話聯合國咧唔好成為一個 institution， 即係唔好成為一個機構，而係真係成為一個工具，係可以解決到問題嘅。即係大家真係遵守遊戲規則嘅。佢提議啊，因為依家就大家討論啊嘛，係嘛？有一票否決，否決咗，當冇事發生係嘛？大家唔使討論。嗰一票嗰五個常任理事國係嘛？有兩個係即係邪惡獨身，咁即係永遠都唔使同意係嘛？跟住另外嗰幾個咧，你問 Donald Trump 又好啊，定係英國嗰個首相又好啊，或者法國都好，都係屬於自己國家都搞唔掂咧，係咪？即係真係冇 leadership 嘅，佢自己國家都 lead 唔到，就更加唔好話喺國際舞台上。所以其實呢個係成個一個大趨勢，但至於點樣解決啲問題咧，睇嚟睇去都睇唔出有任何解決方法。即習總咧，佢表現出嚟態度咧，就話我係好想做大佬啊，俾我做啊，佢好積極噶嘛。唔係佢做大佬咧，就有啲似我哋以前喺讀中學嗰陣時候咧，嗰種揼錢嗰啲大佬，佢係想收多啲靚嘅錢，佢唔係真係想保護你。即係你話好似黑社會，其實點解我話以前我哋中學嗰啲咧，唔係黑社會，佢哋係爛仔咧，就係爛仔，淨係負責收你錢，但係唔會負責保護你噶嘛。咁你要明一個年級入邊永遠冇可能淨係得一個大佬想揼錢噶嘛，肯定有幾個大佬想一齊揼錢噶嘛。咁但係有水咧，就永遠來來去去得嗰幾個嘅啫。咁難不免咧係會 overlap 噶嘛。好似我以前我讀初中嗰時候，我同學就好閪慘，三個大佬揼佢錢，佢話：屌你老母，都唔知點算好。每日啲零用錢就得個，佢嗰時幾多？佢每日有成四五十蚊零用錢，佢屌你阿媽依度俾二十，嗰度俾十蚊，嗰度俾五蚊，屌你阿媽搞到我，屌你阿媽酥皮都冇得食，插到閪咁樣。朝頭早翻到嚟就餓住個肚，餓到翻屋企夜晚黑。所以話嗰啲係爛仔，所以點解我就話之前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做幾期節目咧？我評價過阿爺點評價就話阿爺係一個好做得嘢嘅爛仔，就係咁啊。但黑社會唔得爛仔，係好得得錢。喂，佢唔突得錢，邊有咁多舞弊係咪先？係咪？神七點樣飛上天啊？嫦娥點去登月啊？係咪先？但阿爺都係揼自己人，揼自己人錢嘅喎。你想揼出邊？你想揼隔離學校啲錢？你先肯定要揼夠你自己間學校啲錢啊！你喺你間學校你有 leadership 之後，你先可以收多啲靚嘅喎。你收多啲靚，你先可以踩個界啊！係咪先？一樣嘅道理。咁但係問題，阿爺就係嗰種，佢搞個咩 Belt 咩 Silk Road 啊 ，Silk Road 啊嚇，一大路。Belt and Road Initiative。佢其實你見到佢所謂嘅所謂經濟合作，唉，其實講到底咪又係想散貨，第一係想散貨，第二咧就係備貨。誒，鬼佬角度唔係咁喎，鬼佬係叫咩經濟殖民喎，即係話散貨同埋集貨意思咪就經濟殖民咯，就係話你成為咗我你講嘅銷市場，你係講揼錢，但係鬼佬對佢投訴嗰樣嘢咧，就話佢係咁借錢俾人。令到個國家係爭中國好多錢，跟住從而咧冇能力還啊嘛，咁你就攞第二啲嘢還咯，即係喺第二個地方唔係金錢上，而喺第二度讓步俾佢咯，跟住從而咁樣輸出佢哋嘅 power。之前係斯里蘭卡嗰個港口啊嘛，開始時候咧就有幾種玩法，一種就新加坡都想做呢樣嘢，但新加坡就冇呢個諗法嘅，佢純粹就真係做生意咁樣，咋佢大家一齊係合作搞個項目啦，係嘛？嗱，因為你知所有呢啲嘢都搞投資，基建係投資嚟啊嘛，咁但係你有投資就有回報，咁咧新加坡
波就計回報，哦，投得過喎，咁同你一齊搞咯。但啲人話習總就根本冇諗過真係金錢上嘅回報嘅，係想攞第二啲回報。呢就係佢屌柒佢嘅嘢啊嘛。即係當然你都可以話呢個都好正路嘅，咁樣有錢就還錢，冇錢就肉上咯，好似之前望太咁樣啫嘛，啲校園塔，所以。嗱，依樣嘢咧，我哋就唔可以站在西方媒體同埋西方政客嗰一邊嘅，我哋始終都要講就係話，咁你而家係咪需要錢啊？係嘛，你係要錢啊嘛，揾唔揾到 Warband 去借錢俾你啊？借唔到啊嘛，美國佬借唔借錢俾你啊？歐盟借唔借錢俾你？佢哋都唔借俾你啊嘛，但係我借錢俾你喎、啊，你係咪真係要錢啊？嗱，你要錢咪揾我借咯，係咪先？我俾咗你啦 ，OK。喂，我提前同你講好噶嘛，我唔係話你還唔抵，你還唔到錢嗰陣時，我先同你講啊，屌還唔到錢，還唔到錢咯，叫你每個人做雞係啊，冇咁講過啊嘛，提前同你講定啊嘛，喂，你還唔到錢俾我，你每個人做雞嘅喎。喂，呢、這個點解聽落咁似唔係爛仔，似啲大耳窿咧？即係依家鬼佬就做嗰啲正經銀行生意，就屌出我習總做大耳窿生意啊！喂，就係咁問題，唔係你可以你睇唔慣我，咁你咪過水俾佢咯。但你又唔過水俾佢係咪先？咁我存在梗係有我嘅價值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唔借錢俾佢嘅話，咁呢個地方經濟係咪會成問題咧？所以依個又翻翻問題之後，可能會更加大嘅問題喎。呢、這個就係鬼佬講嘅觀點。借完又借，咪即係你攞筆債嚟租翻嘅地翻嚟，咁佢都還唔到佢嘅債。跟住其實就講點解啊？習總呢條橋一定得嘅，因為你假設你係斯里蘭卡或者咩古靈精怪啲領導人係嘛，梗係要問習總借錢啦。因為我都玩唔耐，玩幾年啫嘛，係嘛？舐咗呢浸先啦，屌你！我舐。之後，斯里蘭卡是死係咩？關咩事不過我覺得咧，阿爺咧想通過金元外交咧，去達到做大佬或者做區域性一哥嘅諗法，會唔會唔係咁切實際咧？唯一嘅對佢嚟講嘅阻礙力就係睇下佢個荷包夠唔夠厚啊！即係點解頭先我哋話諗住講區塊鏈呢樣嘢，就係即係我哋嘅外匯儲備就唔係好夠厚㗎啦。咁但係係咪可以發明啲啊？新嘅玩法出嚟係嘛？係。因为其实咧，我之所以话区块链净一讲咧，我有样嘢觉得好有趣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早几年咧，中国系禁呢个比特币，即系 Bitcoin 禁得好犀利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。因为嗰啲人系用呢样嘢走啲钱出国啊嘛，所以俾人屌到，即系唔系早多年，早两年啫嘛，系俾人屌到呕啊！即系如果你讲比特币咧，好似你讲六四咁啊，真系唔讲得嘅，因为嗰年代我哋有咪有万美金嘅封顶嘅一年嘛，系啊。但系如果你玩比特币，咪就冇呢个封顶啊嘛。点解？所以比特币咧，佢点解？咁你咪。俾人民幣，人哋喺出邊俾比特幣，你攞俾佢換美金咯。哦，咁對於阿爺嚟講冇損失啊，阿爺唔會影響阿爺嘅外匯儲備啊嘛。調翻轉嚟，嗰人民幣咪始終有個人要翻嚟找數噶係嘛？因為你換咗其他嘢走啊嘛，肯定有個人攞住人民幣翻嚟同阿爺講，哇，我要攞翻其他嘢走喎，係嘛？我唔要人民幣，我要美金啊，要歐羅啊，要日元咩都好。咁但係你作為一個個體嚟講，你淨係可以換到50蚊美金嘅啫，或者你點換都得啦。係啊，但係你可以分開。好多個體嘛，如果你冇比特幣呢個工具嘅話，你就係你一個啊嘛，你就小學生就換到50蚊啊嘛。嗱，如果你換咗好多比特幣啊嘛，呢度有個幣，嗰度十個幣，嗰十個幣啊嘛，嗰啲唔同嘅人咪攞住嗰啲錢去問阿爺找數咯。哦，所以就又穿咗阿爺櫃桶底啦。係啊，所以嗰時阿爺好興噶，所以咪不停咁樣去宣傳咯，就唉呢啲係呃錢噶，唔好信啊！屌我阿爺，早兩年係成日講呢啲嘢先。呢就是最过瘾嘅地方，依家集中单头出嚟为你搞呢样嘢。如果之前即系炒呢啲 Bitcoin 嗰阿爷唔系话唔好搞呢啲咩？所以依家又转咗态